呢個我頭先揾過好舒服，呢個好舒服。我頭先揾過。現成嘅咯喎。你最緊要你中意你就唔需要去到好大，因為呢個咧如果細細地你會成日都要玩，係啊，太大咧。太大你會覺得佢重，但係咧咩又唔同啊，你轉一轉啦，轉一轉啦。呢啲又好過癮嘅。咁頭先我見你呢個都唔錯。係啊。因為呢啲，我覺得比之前嗰啲攤檔好聽啲。同埋咧，點解嗰啲人你知唔知淘寶大巴幾百蚊，你會唔會買啊？唔同㗎嘛。我冇諗過淘寶喎又。咪係咯。可唔可以裝水？裝水